持嘅。不過民定咧仍然都係咧香港隊嘅隊長啊，陣容方面咧只係作出一個調動。但係呢場波咧，香港隊一定要咧全取三分，先可以保持喺呢組入邊咧係爭取出線嘅機會嘅。因為暫時嚟講咧，香港隊仲未遭遇到呢一組最強嘅對手咧係日本隊嘅。呢一場咧只不過係香港隊嘅第二場嘅賽事。好啦，黃衫啊，馬來西亞首先就開波啊，咁開波之後咧即刻嚟個長傳，不過後邊咧亦都咧成扎香港隊嘅球員啦。咁劉志強頂翻上前啊，而姚文咧追翻上去，郭文迪俾翻後邊，咁潘耀卓咧即刻嚟個解圍。咁啊，潘文俊咧追唔到啦。上一場咧臨尾嘅輸波，我相信咧米魯咧都好失望噶。咁事實上一場波咧就係雖然咧表現唔係好理想，不過就唔應該係輸，應該係只係和嘅啫。咁呢場波要睇睇咧係香港隊球員咧爭勝嘅決心啦。初步咧就打落去都有啲有板有眼嘅嚇。好，後正咧睇下點啦，應該係吹罰添啊，係擺低喺地下添，咁即係話唔係界外球嚟噶。朱兆基俾對方係侵犯啊！就俾呢個十二號嘅咧係嘉榮侵犯嘅，有一個罰球啦。朱兆基咧準備咧開出呢個罰球，斬埋去。前面嘅球員咧漏咗，後邊嘅球員啊，阿姚漢文跳起咧作呢個波真係靚啊！估唔到一開波香港隊即刻入咗一球先。咁呢球咧入得好緊要啊，對呢個整隊嘅士氣咧亦都有好大鼓舞嘅作用啊！看台上香港隊嘅球迷咧好開心，因為咧呢個亦都係今次賽事入邊咧。兩場嘅賽事入面連續咧，亦都有入球啦！哇，頂得真係靚啊！咁啊，如果唔係前面嗰個劉志強嘅掩護咧，我睇咧姚學文唔可以咧咁咧係零零四四咧係能夠咧係爭取到咁好嘅空檔咧頂入。不過事實上呢個波頂得靚，1-0香港隊領先。咁姚學文呢個波咧升空嘅時間甚準啊，跟住咧就發力發到盡曬腰力頸力都發埋，哇！1-0領先嘅香港隊咧就繼續向對方咧施壓力喎。咁啊，今次咧就係俾馬來西亞守門咧沙比亞咧撲到嘅呢個波，睇睇呢個波咧係郭文迪啊就鬧埋去啦，見到啊呢個波啊，好啦嘛，睇睇咧。繼續咧，香港隊咧仍然係策動好多嘅攻勢啊！姚學文咧將個波咧彈翻後啦，咁啊彈翻後咧就俾呢個潘耀卓，潘耀卓攻咗去前場噶啦，一個地波啦，為接近底線啊，又俾人撞撞啊！球證唔知有冇吹罰，有球證啦，馬上吹罰啦。咁即係話咧，香港隊咧喺前場嘅左路咧係逼得個自由球啦，冇錯啦，成份咧係撞跌啊，咁啊撞跌咗咧潘文俊啊，咁啊因此咧球證咧係吹罰噶，咁啊睇睇啦，朱兆基咧點樣處理呢個罰球啦艇執埋嚟呢邊，就得，哇，都幾好喎、啊！咁但係落西落多咗啊，呢、這個波，如果落少啲西咧，應該咧有機會中目標嘅。嗱，睇睇啦，由朱兆基咧燙翻出嚟喺禁區角前邊嘅潘文俊咧係起腳射，咁啊，呢波射低啲咧有機會中目標嘅嚇。咁呢個咧就係胡蘇魯咧就係馬來西亞嘅教練索斯嚇。咁啊，贏咗球波之後嘅香港隊仍然啊壓住嚟打喎，睇到郭文傑呢個波拖得好靚啊，避過咗，跟住即過嚟呢邊潘文俊搞掂埋佢，2-0啦！哎呀，呢個波咧就佢唔知想傳中啊，因為想射啊呢個波，睇嚟咧想傳俾中間，但中間又冇人再接應啊！再睇睇咧呢個波咧慢鏡啦，郭文傑好嘢啊，拖過咗對方，跟住咧喂過嚟右邊嘅哦潘文俊，真係唔知佢想射話傳中呢個波，結果咧嘥次機會嘅。咁上半場香港係1-0領先，咁賽事進入下半場啦。哎呀，周志宏咧同呢個潘文俊咧係攣埋一堆，個球證咧就吹罰咗周志宏啊。咁潘文俊咧上半場有個機會咧，臨完場嗰個機會都好好噶。好啦，呢個波咧係高調埋嚟，艾基卓頂落嚟，中間又係潘文俊進到，但係可惜第一腳唔得，第二個咧係郭文俊亦都係冇辦法咧，將個波送落網啊，俾呢個梅日斌咧喺龍門口解圍。咁但係咧，潘文俊咧似乎有啲受傷啊。咁其實梅日斌咧應該都硬食郭文俊一腳噶。嗱，呢個波艾基卓滴落中間，睇把咧有噶啦，守門員沙比啊出得快啊，咁啊與呢個潘文俊亦都決心唔夠啊。啊！呢、這個波最終咧就唔可以怪郭文迪啊，因為個波佢都唔多啱位，咁、那、啊個波咧俾咧梅日斌咧浪一浪添㗎。咁但如果潘文俊咧夠決心咧，成份衝埋咧，我諗呢個機會好大啊！咁啊相反咧，馬來西亞呢球波唔輸得之後咧，可能對佢哋咧心理上面有啲幫助啊！咁啊立即見到隊長嘅哈辛咧有個射波，但唔得。好啦，郭文迪又嚟啊，單對單有冇機會過到對手咧？一擺擺佢，嗱、這個波拉人啦，球證咧有冇吹罰？球證終於吹罰，咁睇睇咧球證吹完之後咧會唔會俾牌呢個馬來西亞球員啦？冇喎、啊，冇喎、啊。啊有啊有啊，而家先俾喎，郭文迪咧系磨两个先俾嘅，通常球一吹完咧，你一俾牌，即刻砰一声埋俾个牌啊嘛。咁呢个泰国球证咧就似乎有啲犹豫啊。嗱呢个波咧就明显啦，如果唔系拉呢个郭文迪咧，郭文有机会咧第一时间咧射到入去噶。咁呢个马士咧喺出边咧都好嘢啊，佢要埋少少入到禁区拉咧，就直情系12码添噶啦。
嗱，呢啲波咧，香港队咧，谭伟国咧可以射得噶，冇错啊，真系由谭伟国射啊！呢个波咧，谭伟国劲射破网，哇，开心到咧，即刻揾件衫包住个头。因为呢个时候咧，我哋香港队赢紧2-0啊，喺一场势均力敌嘅赛事当中咧，有两球在手咧，应该系好好打噶啦。呢个波咧睇嚟咧系呢个马来西亚嘅人墙有啲问题啊，嗱，不妨咧睇睇啦。人墙咧就俾咧香港队嘅前锋咧扯散咗噶，咁再加埋自己嘅球员企位咧，亦都信心唔够啊，动摇咗啊，跳起咗咧嗰个死位咧，啱啱俾咧系谭伟国嘅劲射咧穿埋嗰个位置，那个罅嚟入网啊！於事实上呢个波射得好靓啊，买有两球本田在手，又有一次黄金机会，但系咧潘文俊啊再度咧系错失入球嘅黄金机会。嗱呢球入埋系3-0，哇，将会一个好大嘅比数系领先嘅。不过可惜咧，系潘文俊喺今次赛事入边咧三次嘅黄金机会，腿都咧系把握唔到嘅。马来西亚后防咧跳波嘅时间系错误啦，龙门出嚟咧啱啱好沙比啊挡到个波啊！非常之非常之可惜，潘文俊如果入嚟呢球波咧，香港队赢到3-0啦，呢场波嘅战果可能会改写嘅。可惜啊，潘文俊嘥咗呢一次机会啦。马来西亚反扑出嚟，哎呀，尹敬良啊，做咩啊？自己右脚解围啊，漏油啊，哎呀，俾对方咧呢个光头仔啊，呢个咧华加里咧就撞射入网，追成1-2接近嘅纪录啊，马来西亚。嗱，頭先咧嗰球波夜射唔入，成3-0咧，而家即刻輸翻啲球俾人啦，頭像壓埋呢邊啦。尹敬良右腳解圍，他唔到呢個波噃，俾華加里咧標前咧執咗佢入網，1-2咯喎。馬來西亞咧係追成交接近嘅紀錄咯喎。咁啊，睇下香港隊咧仲有冇機會咧，就係再爭先入球啦。而家見到呢個劉志強咧引球先一俾過嚟呢邊，咁跟住咧扯過嚟呢邊，正唔正？哎呀，燙射呢個波都算陰啊！咁啊～又是呢個潘文俊，咁啊右腳燙射，點知咧就落西落得唔係幾夠啦？呢個波咧處邊咧出去底線嗱，攞斷曬㗎啦，用腳內當燙，想話燙處邊入網，點知啊燙多咗呢個波啊！咁啊紅衫紅褲嘅香港隊仍然咧2-1咧係領先緊嘅嗱，今次咧就逼得一個角球啦，馬來西亞。咁呢個波咧就係由啊係呢個。潘耀卓咧就係解圍咧出底線嘅，睇睇馬來西亞呢個角球開嚟點，守門出嚟一打，打咗過嚟呢邊，哎呀，跟住射個窩裏好靚啊！呢個窩裏波真係射得靚啊！哇，由12號嘉榮咧左腳拉個窩裏波咧，完全咧陳嘉琪嘅視線咧，俾對方嘅攻擊球員同埋自己嘅守衞完全遮實，我可認佢射得好靚。嗱，再睇睇啦，先由角球開入嚟。跟住咧，守門員嘅陳嘉琪單手右捶打出咗咯噃。好，嘉榮左腳一射，哎呀，省到尹敬良個背脊咧，稍稍改變方向入網嘅呢個波。係咁啊，結果咧，馬來西亞咧就係追成2-2平手，同香港隊咧就各得1分中場。